其實尋日食飯茶餘飯後傾嘅呢個話題咧，大家好忌諱講。我臨離開嗰前早幾個月定唔知咩咧，我大姨丈咁啱過身嘅。私人都唔係少錢嘅喎，吳生你又冇咁講喎。概念就係話講嗌啲人嚟拜祭就唔係一件慘事嚟嘅，可以嚟玩嘅咁樣，即係佢有呢個概念。係啦，咁呢個係一個好新穎。人生總會跌下坡，用溫暖的雙手驅走這風波。人生總要奮鬥，幾番風雨繼續走。若是你要擁有，一切靠雙手。是嘛 Hello， 大家好啊！親啊，吳生喺度咧，吳生喺香港過咗嚟啦。係。其實尋日食飯茶餘飯後傾嘅呢個話題咧，大家好忌諱講，唔講。哦，係啊，即係咧可能係呢一邊咧，就啲老人家係比較保守啲嘅，咁所以咧佢就唔中意講呢個話題咯。咁咧，但係呢個問題咧，忌諱咧就不能避免嘅喎。咁咧就其實睇你個思想有幾開放。其實因為其實劉生嘅事情咧，令到引發到我咧，都諗好多問題嘅。係啦。其實都要多謝阿劉生。劉生令我諗到兩個問題近排。第一就係呢個頭先我應該準備講我哋呢個話題啦。第二就係自己自身其實係咪因為平時嘅時候做多啲運動啊？即係食清淡啲啊咁樣，其實都係對自己嘅身體啊各樣咧係一個唔錯嘅即係保養啊。係啦，開始對於自己上咗年紀咯喎，咁樣唔係上年紀嗱，你上年紀啫，我同阿吳生未上年紀㗎，我同你講。喺到唔係叫上年紀啦，到咗呢年紀咯喎，咁我哋係咪應該好人到中年啦，先嘛嗰啲叫做。係咪應該好好保養同埋對自己嘅將來有一個 planning 咧咁樣？俾阿吳生講兩句好。係。阿吳生你自己對自己嘅身體或者平時有咩保養啊？當然食燕窩精華素我知你有啦。咁仲有啲咩保養嘅咧？除咗食保健品之外，多啲運動咯。有冇先？你自己有冇先？唔好叫人做，自己運動先唔做喎。你都知香港人㗎啦，我哋個口係咁講，但係根本就好難做。即係口部運動嘅你係咪？係啊，口部運動係啊。你見我咁嘅噸位都知我好想運動，不過問題就係唯一運動就係走走趯趯咯。不過我見吳生真嘅，我大概1個月至3個禮拜都會見吳生一次。今次比上次係圓咗少少啊！我今次係清瘦嗰啲，你今次係圓咗少少。因為你隔一排唔見咧，係特別容易覺得嘅。即係你日見住係唔好覺㗎。係啊，係發覺到嘅。咁我哋講翻我個話題啦先嘛。食塔劉太嘅時候咧，嗰陣時吳生都有去嘅。咁阿吳生我哋都係傾偈啦，傾開話其實阿劉生咁特別。咁其實佢嘅身後事你點處理嘅咧？係啦，咁當其時阿劉太就同我哋講咗好多，就話佢做啲咩做乜啲咩。雖然即係一踏出醫院咧，就已經有人 call 佢啦。咁但係當其時咧，佢就話係啊，個價錢都比較貴啲嘅，因為你係好倉促啊。因為點解咧？原來咧醫院咧同所有咧即係奔喪嗰啲叫咩殯儀服務咧，其實佢哋又掛鈎咗喎。原來係啦。咁咧變咗咧，佢哋好多嘢，佢哋唔係特登啦，即係佢即係好多人好傷心或者突然嘅時候咧，你咁無下處理或者唔知點處理咧？你突然之間咧，咁佢哋會主動去聯絡你咧。咁話俾你聽，佢有啲幾優惠嘅 package，點樣幫你處理晒所有問題嘅咁樣。香港係咪都係咁㗎？香港一樣㗎，即係都係掛鈎咗㗎。係啊，佢哋一出門口可能有幾個 sales 埋嚟，同你 sell 咁咯。你有冇經歷過 touch wood？有冇經歷過呢啲事情？即係意思係老人家嗰啲啦。喺澳門就有，香港就冇。咁咧就，但係我有朋友最近就都即係幾個月前都一樣走咗啊，咁所以咪知道啲骨灰龕位啊嗰啲。我哋一陣間講啦，阿吳生幫我哋咧揭開咗我哋個題目嘅序幕啦。其實呢骨灰龕位啦，其實其中一個 part， 其實唔係成個 part 嚟嘅。其實咧經過今次之後咧，我哋了解到咧，第一啦，你要即刻去處理你嘅屍體，要去運送去一個可能火化場或者嗰啲叫做墳場嗰啲咁嘅嘢啦。咁跟住佢哋要幫你做化妝啊，嗰啲咩打齋啊，佛教或者咩宗教什麼宗教儀式啦，又要問你。咁跟住3日2夜，好多時佢哋叫3日，呢度叫做3日2夜嘅配套。香港其實唔係3日2夜喎。因為我哋香港平時你問翻一啲香港人，我哋唔係香港人嚟嘅先嘛，問翻啲香港人先。香港啊，佢都有長有短嘅時間，通常都會擺2-3日咁咯。2-3日？有2-3日㗎？有2-3日㗎。我哋以前啲親戚即係老人家啲1日1晚嘅啫喎。咁你要即係唔係點做儀式啊？
快手啲啊。我記得啦，我媽咪，我哋去咗一晚，其實佢擺係唔止一晚嘅。咁佢個3日，佢哋叫3日2夜配套啦。其實我見到啊，即係香港就係紅磡㗎啦，走唔甩嘅大部分，因為大個嘴係咪？係啊。係啦，但係呢度咧，我收工過之後咧，係非常之企理，非常之市正，非常之乾淨，非常之冷氣，非常之好似到會搞 party 嗰啲咁樣乾淨。同埋咧，今次令到我知道咗原來有分別嘅喎。原來香港咧就係咪呢一度啦？呢一度咧，譬如話你今日有事，可能2日後你已經可以出殯。好快，1日2日都得，係啊。2日後你可以出殯，跟住咧火化埋，即係可能前後唔需要3、4日就已經搞掂晒。佢火化完跟手就骨灰龕埋位或者葬地下，咁就完事㗎。因為我嗰陣時阿劉生同我講，即係阿劉太同我講話前日發生事啊嘛，我今日已經火化啦。我話嚇咁快嘅咩？可以？香港唔係咁㗎嘛？香港已經冇咁快㗎啫。香港啊，因為我個朋友都搞咗成，即係佢過咗身嗰日起咧，佢出殯嘅都係2個禮拜後。係啦，因為我記得我嗰時我個大姨丈啊，我臨離開嗰前早幾個月定唔知咩咧，我大姨丈咁啱過身嘅。咁我記得嗰陣時都叫我最近嘅一個親戚，即係發生呢啲事啦。咁當其時都收到消息，去到要去拜祭，即係或者即搬殮最後一次嘅時候，都有成2個禮拜或以上㗎。咁啊家底好還好啲喎，你有位置上樓喎，即係呢下嘢，我哋香港地又遇上另一個住屋問題咯喎。係啊，呢個係住屋問題，死後嘅住屋問題。你知唔知道佢咁？但係有啲譬如呢先我阿婆嗰啲啦，佢又簡單啲嗰啲咧，我記得好似政府都唔知要排期，等一段時間先至可以有位啊，即係等啲即係輪候公屋啦，即係輪候嘅陰間公屋咧，即係要等一段時間，要擺喺度，唔知等幾多個月喺一個公眾地方嘅擺骨灰龕嘅地方，跟手就到佢起到啲新嘅政府嘅骨灰龕場有價格啦，咁排期上樓咁就俾你上，當然你冇得揀㗎啦，即係同你買私人唔同咯。其實我嘅了解有冇錯？而家最新香港係咪？而家最新係點樣嘅情況？香港都係咯，你所講嘅。咁但係咧，好多時都如果有少少錢嘅，咁咪買私人嘅咯。哦，私人都唔係少少錢嘅喎，吳生，你又冇咁講喎。啱先我睇完嗰個價錢。嗱，你唔好揭開出嚟先，唔好講住，我哋先比較先，唔好講住先。呢個嚇到人嘅呢個嘢真係。都唔係嚇到人嘅，只不過係嗰個銀碼喺香港不嬲都係咁上下嘅咯。係唔係？應該講佢細佬以前喺20年前咧有買定咗嘅。係啦，當其時咧就買定咗個價錢，我而家講啦，係咪？當其時買嘅時候已經係要22萬港紙一個位，係啦，一個位啦，計一個位啦。咁但係而家當然係唔止啦，一陣間阿吳生佢最新嘅龕位消息啊，吳生俾咁知。跟住我見到個價錢，我話嚇升咗咁多而且當其時你細佬買嗰個係靚嘅地方，市中心靚嘅位置。係啦。咁但係而家吳生俾個其實係偏遠啲一啲郊區嘅位置嚟，屬於一啲係屯門咯，係屯門嚟嘅，係屯門區嚟嘅。咁我先講第二樣嘢先，先翻我哋講咗個香港龕位行情之前咧，我哋先講翻我哋本地嘅行情俾大家聽先。記得訂閱、like 同埋分享我哋嘅頻道俾大家啊！因為咧阿劉生件事咧觸發到我咧好多朋友啦，無論係 Vincent 啊、Billy 啊，後尾我哋主動又揾阿 Michael 咁啊，即係都講下呢啲事情咧，佢都話係啊，如果有早安排咧，即係如果唔好拍忌位有早安排咧，無論收費啊、位置啊、地方啊、各樣嘢咧，第一個價錢合理啦，因為你唔急啊嘛，你急症急事急辦咁，梗係貴㗎啦，係咪先？咁第二就係你起碼有得揀啊！呢啲問題係你冇得揀嘅時候，你突然間咧就求其揾條窿窿罅罅底最低層啊，側邊攝啦，高高你睇唔到嗰啲位咧，即係佢哋起到好高嘛，一埲牆用到最盡㗎嘛，佢哋全部你知唔知道啊？咁咧即係每一個角落睇唔晒，咁你就冇辦法攝佢嗰啲位，因為你嗰時都心煩意亂，你唔會再諗啦，即係安頓咗就算啦。因為你急啊嘛，咁你變咗突然間有咁嘅事，算啦，咩位都你要接受啊，咩景你都要接受啦。所以其實咧，我都奉勸大家咧，呢啲係生生死死難以避免嘅，即係咁講，即係大家其實係可以豁達啲去睇呢件事，即係無論宗教咩都好啦。其實我哋唔係 sell 啲咩，唔係我哋唔係賣廣告啊！一定即係我只不過想講下，因為我喺呢度理解咗呢件事，同埋即係自己都做咗一啲嘢，我想講俾大家聽嘅時候，俾大家知道，其實呢啲嘢做得好搞得好咧，其實對你自己安心咗咯。
你突然間有咩事情發生嘅時候咧，你唔需要講先，哎呀點算啊？哎呀突然之間咁樣喎，但係你做咗咧，你其實俾翻個電話，你幫你處理嗰個人個經紀或者處理呢個人咧，佢全部幫你搞晒，你一早已經預咗咧，其實就冇煩惱咯，係啦。係啦，咁但係咧喺呢一度咧喺馬來西亞，因為經歷過呢件事嘛，咁我哋有接觸過呢啲事啦，咁我原來都有好多間公司，唔係經歷過，係我哋去探討過，探討過之後咧，就發覺原來係好多間公司喎，所以咧喺呢度嘅人，如果真係唔怕忌諱嗰啲咧，佢哋真係會去做，咁佢哋可以貨俾3間咁啦。今日我哋唔係為咗一間公司嗰陣時，我講句。嘟公司俾你聽啊，俾一個字你，等你都知邊間，你都大概會知嘅。咁咧，但係咧就即係我其實真係貨俾咗幾家，咁知道所有嘢。咁咧講緊呢個咧當地行情俾大家聽下。就好啦，第一間大家都識嘅叫富都山莊。富都山莊咧係最上市、最品牌、最勁，賺到開行，跟住咧亦都係即係最出名。最多廣告啦。KL 有大個大廈，即係喺當一個市中心位置又有。咁喺好多Selalem 啊咩嘅地方咧，其他地方都有啲好靚做得好莊面堂皇嘅一個地方嚟嘅。咁我叫富都山莊。咁咧第二個咧嗰個我哋嗰次睇就係個 Selalem 嘅環境，佢做得好唔錯嘅。KL 嗰個咧，佢有一個棟大廈，好似酒店式咁樣，即係好似酒店式密封晒嘅。咁冷氣嘅就差唔多咯。係啦，咁樣。咁嗰個係咁嘅。咁我就中意開陽啦，咁我就睇咗啲開陽嗰種嘅，因為我以前喺香港，我屋企人喺青松觀啊，即係啲開陽景嚟，幾廿年都係。咁我覺得開陽比較啱我嘅感覺多啲咧，即係我哋家族。咁所以我睇咗開陽。咁跟住咧，另外咧，跟住有個叫仙都山莊，仙都山莊咧就喺巴生嘅，好多人都知噶，幾十年噶啦。佢做到點咧？你知唔知似咩啊？好似碧桂園咁樣，碧桂園嗰啲屋啊、山水啊，佢成個 feel 同埋嗰種物料咧，都同碧桂園嗰啲一樣嘅。佢都係好似中國人有份開發嘅，但係一個非常大，好似碧桂園咁大嘅一個地方，佢有土葬又有咩有？頭先我都有，頭先嗰啲KL我冇土葬啦，但係好似呢啲咁大型嘅咧，喺巴生呢個咧，佢有實土葬咩好多係大都似就。佢仲搞笑啊！佢做埋遊樂場嘅先嘛，呢單你知啊？因為咧近排佢呢個新嘅設計、新嘅概念啦，咁啊做一個遊樂場喺入邊，即係佢個概念係話泳池啊、羽毛球場啊、做 gym 啊，即係做呢啲咁嘅娛樂設施啊、食街啊咁樣。佢話到時啲後人去擺山嘅時候咧，佢食嘢又免費嘅喎，跟住游水免費，做 gym 免費喎，玩遊樂場免費喎，好靚喎，做到好吸包手喎。咁即係佢概念就係話講啲人嚟拜祭嘅時候唔係一件慘事嘅，可以嚟玩嘅咁樣，即係佢有呢個概念。係啦，咁呢個係一個好新穎，從來冇聽過。你俾唔等先，我想問佢呢個問題，你有冇聽過香港有啲類型咁樣嘅骨灰場？香港寸金尺土，點會有？佢即係個泳池做埋撞土撞差唔多啦。係啦，啲仙都山莊咧，佢有分嘅。佢因為佢30-40年歷史嘛，佢有一 part 咧就比較好舊式，好似青松觀嗰啲咁樣。咁你頭先嗰啲又好新穎嘅另一 part 啦，即係1、2、3期咁啦，好多嘢有土葬嘅大忽。咁咧好啦，跟住後尾咧，我哋又睇到另一個喎，先媽嗰個叫咩嘟啊？靜 XX，靜嘟係咪啊？XX，咁呢個咧都係喺仙境附近，係啦，一個細過佢細型少少，但係都有10幾年歷史。但係咧細型得嚟咧，佢又做得好精緻喎。咁咧又好企理嘅喎。同埋佢個環境幾靚嘅。咁我哋咧就其實一步一步嘅，其實呢3個都係3位朋友介紹嘅，即係頭先數出嚟嗰啲名嘅朋友介紹我哋去嘅。咁我哋好多謝佢哋幫我哋俾啲資料我哋啦，亦都介紹啲人我哋睇啦。咁睇咗之後咧，講真呢啲嘢真係好啱自己心水，同買樓一樣。
即係唔係一個朋友介紹你就啱噶嘛。其實佢同買樓嘅意思一模一樣㗎。中層、高層、低位，其實佢同買樓一模一樣㗎。其實成件事係風景啊、風水啊、望乜嘢風向啊，其實同買樓係一模一樣嘅呢件事係，即係買 condo 嘅意思係。咁跟住咧我哋先睇就係富都啦。富都山莊嗰度嘅時候咧，我哋唔可以講好冗長啦。我哋總括佢個情況同埋咩俾大家聽。佢係做得好靚、好精緻。咁咧，但係咧問題咧，佢每一期咧，其實咧1、2、3期，即係佢未起好咗，唔係新嗰啲咧，其實已經賣晒咗嘅。有得賣俾你嗰啲位置咧，一定係一啲咁啱側邊啊、下邊啊，佛像咁啱頂住啊，係有啲尖角位啊，係邊皮最行啊，跟住最低嗰行啊，或者你高到 eye level 要佢咁樣擺身要咁樣，邊個喺嗰度喎？咁嗰啲咧，即係或者喺下邊咧，佢呢啲叫你知唔知最低嗰個叫咩？叫孝子位啊，即係咁樣整嗰啲叫孝子。佢將最低嗰層整咗個名俾佢咧，因為你跪喺度，唔跪唔得啊。係孝子位，你明唔明？咁所以咧，佢哋一定有佢哋嘅方法講嘅。咁問題咧，唔係話佢哋呢啲唔好，佢係將件事好似香港有我咁形容啦，叫做擠牙膏式銷售，即係佢同香港賣樓一樣。其實一入我眼簾已經知賣曬個咩事。佢一開始嗰時一早就梗係新樓，即係嗰度當新樓啦㗎。新樓嗰時咧，佢就會平開賣嘅。佢有一期新開嘅，10,000零蚊一個啫。到咁嗰啲你冇睇啦，即係樓花咯，即係你冇知道嗰個廟係點，跟住你就睇圖嘅啫。你又睇唔到方向。係啦，就估位。係咯。咁咧，你嗰時買就10,000零蚊嘅啫。係咯。馬幣啊，馬幣啦。咁跟住咧就你即係買樓花咯。咁跟住咧就咩位都有得揀下。但係啲現成嗰啲咧入住咗㗎啦，叫二手單位就好似咁樣。咁咧有啲就未賣晒咁樣。咁咧冇二手賣㗎嘛，人家唔會走㗎嘛，艱難啲㗎呢啲嘢，你知道冇？你生交歐嗰啲會轉屋㗎嘛，呢啲唔會轉屋㗎嘛，你明唔明啊？先嘛？因為咧佢點樣咧？你買咗你冇入住過咧，其實你可以轉讓嘅。但係如果你入住咗咧，就以後都冇得轉讓㗎啦，即係個位就係咁樣就咁樣嘅。係啦。咁當然佢都有土葬嘅，就算富都嗰啲都特登超貴啦。土葬到目前為止嘅最新價格咧，係介乎差唔多100千，即係10萬馬幣。係10萬到，而家最平嗰啲9萬幾。但係其實如果富都嗰啲應該賣晒咗㗎啦，嗰啲地即係土葬嘅。咁我睇完之後咧，佢得翻啲卡拉位咩咧？仲要唔平喎。嗰啲卡拉位同地位咧係介乎3萬幾至4萬幾，至到5、6萬之間。咁咧點解會咁分咧？3萬幾就係孝子位啦，4萬幾就高啲啦，但係咧就要壓高個腳啦。咁跟住5、6萬嗰啲邊啲咧，甚至乎10萬都有個。有冷氣啊！有冷氣，上邊2、3樓，跟住 VIP 房咩都有嘅，睇你係幾有錢。我咁樣稱之為富都山莊咧，就係高級版嘅墳地服務。我即係咁講。咁咧你又諗啊，咁淨係骨灰龕啫，其他嘢咧咁。嗱，通常咧你買得骨灰龕咧，佢會同你講埋嘅。骨灰龕咧就有分期服務喎，都有。咁咧譬如你3幾萬咁咧，可以分幾多年？3年定5年先嘛？有啲5年，有啲3年。係啦。咁但係最好嘅地方係咩咧？佢係冇息嘅。係。咁亦都冇管理費，一次性唔知俾2、3千蚊管理費就成世㗎啦。冇。咁咧跟住咧，你將佢成嚿錢咧，個管理費好似都有得分期喎，幾多錢啊？管理費都有嘅，都有嘅。係啦，成嚿錢分期。咁跟住咧，另外咧，通常嗰個3日2夜咧就係18,000蚊。你咁樣加埋晒，大概5萬蚊馬幣到咧，就搞掂晒成件事㗎。係，俾香港人先，你覺得抵唔抵啊？同香港比梗係抵啦。香港幾個 double 喎。係啦，我哋一陣間幾個 double。我哋一陣間先將阿吳生嘅最新資訊公佈俾大家聽。好啦，咁跟住咧，我哋見到啊，佢唔係唔好，好裝潢，好靚，亦都好一級，啲廟宇都做得好靚。佢廟宇做得好靚㗎，真係喺咁多個之中，廟宇做得最靚，我覺得係富都山莊。好坦白咁講，即係我唔係話佢貴唔好，佢真係做得最靚。又有晒嗰啲食嗰啲齋位啊咩剩，但係問題係佢冇得揀啊嘛。依家我香港人嚟到馬來西亞嘅目的就係有得揀啊嘛。我先嚟馬來西亞。最唔中意就係冇得揀。做香港人就係冇得揀，所以先至過嚟馬來西亞啊嘛。係咯。咁依家富都山莊就搞到我冇得揀啦，我就唔高興㗎嘛，真係。咁佢要翻我做翻個香港人咁樣，咁所以我就唔中意。咁跟住我就去咗個仙都嗰度啦，仙都山莊係咪叫做？咁咧仙都山莊咧又好大喎，咁好靚喎，所以想呢個好啦，咁大都揀喎，好大個 building㗎喎。佢做到好似咧碧桂園賣樓嗰啲啊嘛，有晒台有晒剩，跟住全部金碧輝煌，有水晶咩喎，好多俾你揀，好靚，我都好多俾你揀添。係，但係問題係咩咧？真係仙都山莊真係個老闆個頭腦有些少 update 咗，update 即係上咗頭。太先進。佢嗰個咁大嘅骨灰牆咧，即係好大個 building啊，就正咪話起咗頭先嗰啲即係嗰啲叫做娛樂設施隔離嘅，佢就不停有啲大喇叭播住咧。郭富城嗰啲噔嗰啲咧，係向住個骨灰牆，自己嘈自己。佢將自己嗰個
到郭富城，佢真係播郭富城跳舞嗰集喎。嗰啲歌，你有冇見過骨灰？對你愛不完嗰個首歌。你有冇見過骨灰啊？喺機度擺嗰時，我聽住嗌不嗌咁樣，即係你絕情，你係咁嘅，即係佢好靚㗎。其實我幾乎想買㗎啦，佢好靚㗎，佢又即係亭台樓閣啊，啲門口啊咩，全部做得好靚。我可能攝翻啲相俾大家睇，做得好靚，都唔貴喎，33,000蚊到。你比起頭先。嗱，呢個係有得揀嘅33,000，頭先嗰啲係冇得揀嘅33,000，但係都靚。咁你會點揀咧？你係咪寧願揀有得揀嘅33,000，揀 eye level 啊，揀咩成啊，揀方向啊，揀乜揀成？咁33,000都算啦。咁即係又有工又成，又係18,000蚊配套，跟住3日2夜啦。其實你睇下發覺一樣㗎啦。係咯。咁跟住，咁你話林生，如果你俾吳生先，你初步咁睇，你係咪寧願揀副嘟定山嘟咧？其實咧，佢係播郭富城嗰啲咧，冇嘢嘅。台灣 feel。台灣係咁㗎，台灣係咁㗎。台灣跳鋼管舞㗎，係啊，呢啲我就知啦，真係。係啊，你應該係每一個地方，佢而家只不過佢而家係放翻某一個地方嘅 feel 咯。但係佢中國人起㗎噃，同呢度。台灣唔係都係中國人啦。可能係。但係佢真係好激嘅，佢唔係特登㗎，佢因為嗰個牆咧係近佢啊。係啊。個側邊就係啊，佢仲搞笑喎，喺前邊嗰個大廈嘅側邊咧，準備起食街喎。咁其實呢邊就準備人潮，呢邊係歌潮喎。即係難聽啲講先人貌得清靜喎。你有啲難搞咁樣係咪先？你明唔明啊？因為佢一邊喺度啲流行曲，一邊係播緊佛經，咁兩邊咧就喺度嘈咯。你俾吳生講下。咁如果個先人又中意食又中意跳舞嘅 rap 嘅，咁啊即係如果一啲先人唔係中意靜嘅，本身係 rap 開嗰啲咧，其實呢個先都真係幾啱你嘅。咁但係我自己覺得，你個人嚟講咧，真係無論自己同埋啲父母長輩都好啦，我相信佢哋都係偏於靜多啲嘅。咁佢哋聽佛經嗰樣嘢，我又舒服，佢又舒服啦。所以咧，其實我哋後尾輾轉反側覺得，寧願咧初跟住後尾寧願揀咗佢咧。睇仙境咧，第一期好舊20幾年嗰度嘅，真係一個好似青松觀嗰啲咁樣嗰啲咧，反而有位嗰啲點解咧？好多屋企人咧將舊呢度20幾年咧搬咗嚟新呢度啊！佢見靚嘛，咁可能第一期樓花咁樣嘅時候，咪搬咯，賣自己嗰個就賣呢度咯。因為第一期已經係20-30年㗎啦，所以佢可能佢買咗佢未用，咁佢就搬咗去新。咁可能佢嗰陣時樓花買可能萬幾兩萬蚊啫嘛，搬啦。點不知咧，好多人投訴聽講嗱，即係呢啲，即係點解唔知俾人鬧？冇咁大聲。因為有啲人搬咗之後，佢當初佢未開喇叭㗎嘛，佢諗住咁佢唔開喇叭係好好嘅地方，好靚嘅，好靚好好嘅喎，好起得好似日本式咁樣，好靚嘅喎。問題佢一開喇叭，佢講到話，哇！但係點解你哋而家玩喇叭嘅咧？咁樣即係都無言咧。咁所以佢接受到好多呢啲咁嘅評語啦，我叫做嚇評語咧。都諗住咁咧，都堅決諗住咧。算啦，20幾年冇嘢噶嘛，廟宇啲越舊越有靈性噶嘛，20幾年就20幾年啦。可能20幾年佢唔係播呢個，因為佢搬咗啲人走去咧，變咗有位啊，舊啫。因為啲人去咗新屋住啊，難聽講舊屋有位啊。咁我見舊屋啲風水好喎，環境又靚又開揚喎，個廟宇又似樣喎，真係裝香廟宇嗰種喎。咁呢啲似樣啲啊嘛，大佬，即係又靜啊，最緊要靜噶嘛，大佬先。咁當其時都係冇 eye level 噶啦。高高咁噶啦，係啦，咁啊即係偏角少少咁啦，但係都叫做開陽位啦。開陽位。咁跟住博取噶啦喎，跟住買幾粒噶啦喎，咁跟住點知咧？跟住又咁啱，即係有個朋友冇講邊個名啦。咁咧佢就 call 我哋問我哋邊度，食飯啦咁樣。咁跟住跟住佢話係咩？我話我屋企人最近有搞呢啲，即係唔係佢做啊，即係有買到呢啲，同埋佢自己都不忌諱，同我差唔多年紀都買定俾自己。佢話其實就喺呢個附近啫。係一個新式啲10零年，做得好精緻、好靚，好清靜、好清幽、好靚地方嘅，而且價錢冇咁貴，仲有得揀添位置，因為佢冇呢啲咁出名啊，即係嗰啲係新鴻基同長江，即係呢個係華茂咁樣，即係好似咁樣嘅，你明唔明啊？香港人明唔明講乜先？明白。咁跟住咁帶我哋去咯，一睇，喂唔係喎，做人最緊要有得揀喎，佢望出嚟又開揚景緻，又風水，又望山又盛。跟住價錢仲係2萬頭，2萬1、2萬2啫喎，又有 eye level，佢一格一格而家喺度起緊，你仲可以揀邊一格嗰啲又喺度起住去揀，即係咁跟住有啲起好係啊，2萬幾呢一個即係20幾千咧，係放2個人噶咯喎，係好似孖位喎，即係全翻一個人1萬多啫喎，咁跟住我即刻買咗咧6、7粒咧，唔係冇錯啦，買咗幾粒，唔係炒，即係老實講係點解咧？因為其實自己條根唔喺呢度，喺香港，咁其實諗住買定譬如。阿爺阿嫲，即係將佢個靈位當叫請過嚟都擺喺度啊！咁阿爹哋媽咪啊，自己啊，我唔忌諱嘛，咪自己喎。啲人生總要一死，真係驚咩啫？係咪先？真係係咪先咁講？
即係你要食就要屙一樣同係咪先咁講啊嘛？咁譬如當七夫仔女將來啊，呢啲人唔會走咗去噶嘛，佢唔會消失噶嘛，你係買咗就係你噶啦嘛。但係你依家唔買，你過咗10年8年，呢啲靚位冇咗，佢又係冇噶咯喎。佢跟住其實你擺喺度貼個壽字就係你噶咯喎。咁俾咗錢，咁跟住你唔係咧，你將來揾唔到。咁跟住我就咁買咗幾粒，咁買幾粒咧，即係覺得將來呢一個位置咁靚咁好，其實嗰個朋友即係我識個朋友啊，佢都喺嗰度。佢啲親人同埋佢自己都買咗俾嗰度，咁話晒對佢有朋友鄰居嘛，將來係咪先？誒打牌飲茶食飯，火鍋都有朋友啊嘛，係咪先？真係第時，估唔到我同你做鄰居。係啦，咁跟住即係我哋話晒叫即係植根嘛，所以你哋唔好唔信我哋諗住植根馬來西亞，我哋連死都諗住死咗喺馬來西亞㗎啦，話俾你聽。係啊，咁樣咁跟住乜骨灰龕位都買埋話你聽，跟住咁跟住成個即係家族到時擺都方便嘛。即係阿爺阿嫲阿公阿婆自己全部喺晒嗰度，你啲後人都方便。話晒我啲孫將來馬來西亞人，你話將來好大機會咁講，係啦咁樣。咁呢個就係即係我就唔講咩名啦，費事好似幫人推銷咁啦。即係話我炒賣呢個唔係炒賣呢啲。咁即係我真係做一啲安排。同埋嗰個朋友同我講咧，其實你到時都唔一定要用1萬蚊嘅。佢話佢有啲即係親戚朋友都係做呢啲嘢，即係叫啲咩豐儉隨意，即係豐儉由人。咁睇你做幾多嘢，即係嗰啲打齋嗰啲。咁有啲人我見到有個拿督啱啱做，哇！佢擺到成場好巴閉喎，犀利喎！哇！嗰啲電子花擺多到啊，哇！個停車場滿晒，咁即係豐儉由人咯，即係你自己中意點。佢話幾千蚊又有咩又睇你做幾多嘢嘅啫咁樣。呢個就馬來西亞式嘅，我哋準備探討。係啦，香港式。OK，好啦，先啊，資料我哋咧依家咧探討下咧，頭先又講咗好多馬來西亞式啦。係，我想其實就係比較唔使講香港式。我見你個價位都幾高下喎，1至2人位38萬8起，除翻馬幣都差唔多成20萬，有20萬馬幣好多啦。一次性管理費係5萬，睇先過10、100、千萬555,500蚊。係啦，咁即係個管理費都要5萬幾蚊港紙，即係2萬幾溝。律師費仲都要律師費300蚊㗎。律師費。咁呢個做咩至2070年嘅咧？仲係我都唔知。咁呢300蚊啊？咁跟住3個位嘅咧，要3個位嘅咩？好少見3個位嘅喎。家族式啊嘛，係咪啊？3個我一家3口啦，就45萬起，一次性管理費又唔同嘅喎，一家3口係77,700喎。哦，咁樣㗎。4人特色戶家庭位，63萬起，一次性管理費99,900，唔係99,900。即係成10萬，管理費一世都要10萬。好啦，大家族嗰啲聽住啦嚇，8人位，8人家族位，238萬起，港紙啦，數量有限，一次性管理費18,8,700。我想問下呢個係咪合理價錢咧？香港應該係偏貴嘅，偏貴，但係佢仲喺屯門啫嘛，因為又唔係靚區。係咯，你呢啲 data 邊度攞翻嚟嘅？咁啱先。嗰個朋友走咗啊嘛，咁佢喺嗰度買，咁佢咪攞到啲資料咯。你朋友喺度撞咗啦？係啊，係。咁其實佢都唔平，幾廿萬個鐘。頭先我計過啦，你話講家庭嗰隻嘛，8個人嗰隻嘛，如果除翻係家立雜費用咧，夾埋咧，一個人就要178千馬幣，即係17萬幾，差唔多18萬馬幣一個人。其實頭先計落都係啦，差唔多佢平均係20萬或者40萬港紙一個，但係呢個未計打齋嗰陣，香港打齋幾錢？打齋幾錢咧？我真係唔知。睇你打幾多場啊？三日兩夜咧？嗰個通常都幾萬蚊咯。10萬8萬得唔得啊？10萬8萬，10萬8萬內得。即係其實呢個反而你唔豐儉由人啦，同你都係一樣啊。即係好簡單啫嘛，你火化嗰個副壽你都係啊，都唔同。頭先18,000蚊咧係包埋嗰個棺材同埋火化嘅，係。同埋嗰啲衫啊，係啊，因為同埋佢而家呢個我朋友嗰度比較新式啲啦。係。不過冇新屋苑係咪叫？係啊，新屋苑嘅。咁啊，金碧輝煌咯，都 OK 嘅，即係全新啊嘛，咁咪所以你唔係過嚟馬來西亞 sell 香港嗰個骨灰龕？唔係。你係演屋嘅啫嘛，你唔係骨灰龕㗎嘛？係你講。咁啱我哋提起呢個話題，佢又俾資料。唔係，其實我想講係咧，即係我中意馬來西亞就係咁樣咯。咁咧其實就係佢有得揀啊，同埋佢地方大咧，即係我冇局限性。其實佢無論住嘅人嘅樓啦，同埋真係都咗要去所以講句叫安享晚年咧。佢哋有個名㗎喺馬來西亞，叫做畢業禮啊，同埋畢咗業啊。咁你都有得去即係叫安居咁啦，即係好似咁樣。即係
香港好似好艱難，譬如即係你窮嘅就要排隊，一樣同樓一樣咯。上公屋你有錢嘅就貴買定一個啦。嗱，你依家就話呢啲價貴啫喎，你過幾年後400幾萬唔奇嘅喎，同你講下。係你冇租就係貴咯，係咁講係咪啱啊？先就係咁樣咯。所以嚟到呢度有得揀，所以就會覺得原來仲係有得俾你揀。所以喺馬來西亞咧，無論生同埋死咧，就比較開心啲嘅。係啊，好啦，同埋咧就係咧，如果其實啲老人家你如果睇到我哋條片，其實唔需要介懷嘅，幫自己咧鋪定一條路咧，反而係對於後生嚟講好啲咯。我哋大馬私家有將來成個 logo 咁大個。好啦，拜拜。好啦，拜拜。大家好啊！阿吳生咧，因為咧我哋啱啱咧做咗一個直播啦，咁阿吳生咧佢有啲配套咧就益我哋大家粉絲喎。咁但係咧因為20套咧實在太搶手啦，好多粉絲咧就打電話嚟就話：哎呀，我可唔可以仲可唔可以買？仲可唔可以買啊？咁阿吳生，其實我啲粉絲仲可唔可以買咧？冇乜所謂啦，先媽你揸主得㗎啦。OK， 咁好啦，咁咧就係咧我哋揼咗阿吳生，咁佢仍然咧都可以咧俾我哋保留呢啲配套，直至到幾時好咧？直至我下次再嚟吉隆坡咯。OK， 好，一於咁話啦。大家如果粉絲對於我哋咧沉香啊同埋沉香油啊、燕窩精華素嘅配套咧有興趣咧，就打呢個電話號碼啦。其實咧，我不厭其煩咁樣咧提一提大家我哋嘅配套有啲咩，因為實在送太多嘢，我都唔得，我要睇住。咁如果咧大家咧係想買沉香油，即係3A 嘅沉香油，咁咧就298蚊，但係送好多嘢㗎，送線香3A 線香10克啦，送鞋袋啦，送環保袋啦，再送圍裙啦，再送埋咧西馬嘅運費喎，係咪好犀利咧？好啦 ，Package B 就係咧我哋3A 嘅沉香線香啦，20克裝。咁如果咧你係買到2桶咧以上啦，咁咧我哋就會送10克嘅線香，另外咧環保袋、萬用袋同埋西馬運費嘅包咗，係啦。OK， 仲有喎，如果係燕窩精華素咧，14支裝嘅燕窩精華素咧，我哋會送線香20克㗎。燕窩精華素先話第2格嗰度有先嘛？係呢度。我幾驚賣晒咗，連啲人睇都冇。係啊。20克裝嘅，另外咧送圍裙啦，再送萬用袋，因為呢個係14支裝嘅。咁 OK， 如果係7支裝，即係因為有啲人未試過嘛，咁佢話我可唔可以用食7支裝先啊 ？OK，7支裝都有 package 嘅，咁咧就會送10克嘅線香，另外咧就會送我哋嘅萬用袋嘅，同埋包咗西馬運費嘅，呢個就係我哋4個配套啦。因為咧，我好多粉絲咧買完之後咧，佢又要翻單喎，因為覺得好慢。咁咧，如果咧我哋咧其實 stock 唔係好多嘅啫。咁如果大家係有興趣咧，就重出咧 send 呢個電話過嚟咧，就問下我哋咧仲有冇貨啦。記得訂閱同埋 like 我哋嘅 channel啊！